嗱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其實第一題好簡單嘅，咁第二、第三題開始有少少難啦嚇，跟實嚟咯喎。我去做一條第三條嚟咯喎嚇。佢有3個女生同埋5個男生咧。通常咧，我會同學生講咁樣嘅，不如嗱你寫低3個女生，OK，好似我咁，5個男生，因為咧有時我哋會睇漏眼啊。OK，會睇錯嘢嚇佢話3個女生同埋5個男生咧，有個字話排成一排拍照，OK，去影相啦嚇。咁佢話咧，以下咧有幾多種方法咧去企出嚟啊嚇。嗱 A part 咧，如果佢話沒有任何限制，沒有任何限制，即係呢度 total 有8個人，知唔知道？8個人咧就係我哋叫乜嘢啊？8個人隨便企咯，企開佢咯嚇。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啦。呢度你當有8個格仔，呢度8個人隨便企。咁呢8個人隨便企係咪即係等同於你類似將啲物件咧8個物件咧排開咁解啊？明唔明啊？8個物件排開冇要求點樣做啊？咪就係8嘅感嘆號咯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你冇要求嘅就係咁樣做嚇。咁我呢個咧就係40320啦，得唔得？嗱冇要求又好好做嘅，直接將佢全部嘅嘢加埋真係做一個感嘆號嚇。到 B part 呢度開始煩啦喎，佢話咧男生要企喺左邊喎，點樣男生企喺左邊咧？嗱你咁樣睇，男生我哋分左同右啦，左邊男生要企晒喺左邊，即係話當呢度咧有5格俾男仔去企，得唔得？有5個男仔喺度企。嗱，我哋通常咧，佢有要求你就做咗有要求嗰部分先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呢度我當有5個男仔喺度企，係咪？咁女仔就喺呢邊企啦。男仔自己可唔可以調轉位㗎？調轉位會唔會話男仔唔係企喺左邊㗎？唔會嘅喎，即係總之男仔你企喺呢度，佢入邊可以互相調位，都叫做男仔企呢度，明唔明白？咁你淨係男仔有幾多個啊？5個。入邊男仔可以互相調位喎，咁即係話佢應該有個5嘅感嘆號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咁跟住女仔咧就要只能夠企呢度啦，女仔唔可以企呢啲位置啊，佢只能夠企呢度，有3個女仔企呢度。咁又問自己啦，呢3個女仔可唔可以自己調位啊？可唔可以調位？可以調位，唔影響男仔咁樣企㗎，明唔明啊？一般嚟講，佢要求邊啲你就搞掂邊啲先，跟住再去諗其他嗰啲嘢。女仔就係呢度啦，佢都可以自己調位㗎。調完位之後，咁佢都係企喺呢度，佢都係企喺呢度。係咪整體嚟講係男仔咁樣企，以及女仔咁樣企，所以係成啦？知唔知道？所以係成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嘅呢一個嘅做法咧，嗰條式就係5感嘆號乘3感嘆號啦，即係5階乘乘去3嘅階乘啦。OK， 咁呢啲就要撳計數機啦嚇。呢度撳到係720，知唔知道？720。OK。好啦，到我哋嘅 C 嗰度喎，佢調轉嚟講啦，女仔要企左邊喎，咁我咪企咗女仔先咯，明唔明啊？女仔有幾多個？有3個，呢邊係左邊，得唔得？咁樣，咁俾3格啦。呢度係女仔，呢度係女仔嚟嘅。咁你又問自己，女仔可唔可以入邊自己調轉嚟企啊？可以嘅喎。咁所以女仔呢一邊咧係咪有個3感嘆號3嘅階乘？如此類推啦，搞掂咗女仔就有男仔，男仔就企呢啲位置啦，係咪啊？有5格俾佢企。呢啲男仔可唔可以自己內部調位㗎？可以，係咪啊？我哋都知道個常識上佢都唔影響佢㗎，所以男仔呢度內部調位就係5感嘆號啦。女仔咁樣企以及男仔咁樣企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呢個做法就係3感嘆號乘5嘅感嘆號啦。其實答案係一樣嘅，知唔知道？都係720，得唔得？都係720嚇。咁呢個就係 C 啦。OK。好啦喎，咁跟住再嚟咯喎，難少少嚇，越嚟越難嘅，因為咧我哋永遠都唔可能係呢隻咁簡單㗎 ，OK， 係要呢啲咁麻鬼煩呢啲嘢嚇。好啦，佢話咧相同性別嘅人要企埋一齊，咩叫相同性別嘅人企埋一齊啊？即係簡單啲講，就係呢度係女仔，係咪啊？呢度係男仔咯，咁咪企埋，即係咪男同男企，女同女企咯，啱唔啱啊？咁問自己咯喎，女入邊可唔可以調轉位置啊？其實可以㗎，都唔影響佢呢度，都唔會打散佢㗎啦。所以咧呢度應該有個3感嘆號，明唔明白？咁又問自己啦，男嘅呢度入邊可唔可以自己調位啊？都可以嘅喎，唔影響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好啦，可以男嘅咁樣企，女嘅咁樣企，係咪以及啦？咁但係嗱呢個我哋睇翻啦，呢個係咪女嘅企呢邊，男嘅企呢邊啊？調轉係咪都係相同性別自己企啫嘛？所以呢兩嚿嘢又可以好大嚿咁樣去做排次序，明唔明白？呢兩嚿大嚿嘅排次序點樣排啊？係咪即係你當兩個唔同嘅物件左右調轉排咯？係咪再乘多個2感嘆號？嗱呢度咧就係好多同學會諗漏嘅嘢啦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所以咧呢一條咧就係
我哋排咗女、排咗男之後，可以呢兩個大嚿嘅又調轉排喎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所以呢啲咧係唔難做，不過你唔留意咧就好容易做錯嘅一種題目啦，知唔知道嚇？呢啲唔算難嘅，得唔得先 ？OK， 嗱，記住咯喎嚇，清晰咯喎。好，嗱，呢個係第3條，我哋做一啲簡單嘅啫。而家我想你幫我將第2條嗰個做一做，好唔好 ？OK， 你試下去做啦嚇，模仿呢個第3條嚟做就得㗎啦。